阿洪生點拍？我話個僆仔踩架單車出嚟，咁佢就變成咗有咗我嗰個風格啦，好合邏輯嘅。你打交唔代表冇人入嚟噶嘛？呢啲娛樂性其實值啲嘅，即係好似二問二，我係覺得值得滯。咁會唔會唔好啊？即係會唔會鬧雙包啊？咁嗰啲，因為同阿欣生合作咗幾部，我係想拍到有個角色係屬於佢。即係由殺破狼開始咧，多數拍啲動作片咧。咁其實你覺得動作片嗰個拍法，即係尤其是即係分鏡啊，或者係拍攝手法，係點樣去處理咧？自己其實哇，我真係有所不知，即係狐假虎威啊！即係唔係因為我合作嗰啲動作導演都係真係勁嘅，即係同埋動作部分真係佢哋去拍。我真正負責嘅部分係賦予嗰個角色嘅劇本，譬如喺貪狼，我同阿大哥講尾嗰場啊古仔入去，即係佢知道入去要救，以為嗰個地方救到佢個女啦，入咗去個豬肉廠嗰度啦。咁我話點都要攞個勾住即係古仔隻腳拖佢行，即係嗰個道理係，我覺得好痛啊！呢個傷害，但係我覺得呢種痛都唔夠佢。如果個女真係俾人哋殺咗，或者賣咗個器官咁痛，我唔真係冇道理嘅。咁佢總言之聽咗之後，佢就會諗佢又設計咗佢嗰個人揸嗰架即係嗰啲車，因為佢知道勾住佢。如果我唔會好核突咁好似拖個麻包袋咁嘛，大人大姐，即係嗰個角色嚟㗎嘛。即係我呢啲我冇諗到，但係佢又真係諗到，佢又觀察到，因為有時佢都會坐嗰架車嚟代步嘛，佢就即刻用嗰架車。呢樣嘢我真係好犀利。咁你問我點同呢幾位武指合作？你話分鏡，其實我冇得分㗎啦。我負責去提供個故事俾佢咯。譬如我話，哇，你同洪拳同詠春打點打成平手？我話可唔可以將張台打到斷開，分開咗一人一半，咁咪公平咯，咁咪勁咯，大家，因為唔想分勝負啊嘛。咁我就諗呢啲劇情俾佢，佢幫我去展現出嚟，因為好難嘅。佢哋一個武術班底，我點可能去？根本係冇咁嘅能力拍得好睇過佢。所以我就係咁同佢分咁合作，大導演就未必嘅，即係有啲導演係可以再俾好多鏡位佢哋。不過通常都係佢去，我估佢係就算佢同邊位合作，佢都係好清楚呢個導演嘅美學係乜嘢啊，因為攝影都會提出嚟，即係好似王家衛導演，我觀察咋，譬如八爺拍王家衛導演嗰個鏡位會唔同㗎，就會好王家衛㗎嘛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協助緊個導演，因為個戲劇始終帶動咗一切，或者個攝影，即係如果你個鏡頭係好屬於嗰個導演嘅，佢自然就係㗎啦。咁如果我個故事好屬於我嘅，你點擺個鏡頭，佢都係呢個故事嚟㗎，佢點都係用隻腳勾佢㗎。咁嘅時候，佢自不然有啲似我設計出嚟嘅，好似我話打下佢點打？阿洪生點拍？我話個僆仔踩架單車出嚟，咁佢就變成咗有咗我嗰個風格啦。即係已經唔係想分你同我，只不過我話其實有好多嘢你估唔到喎。咁你打交唔代表冇人入嚟㗎嘛。即係我覺得好合邏輯㗎喎。啲女人更加惡啦，佢出嚟咪照鬧你咯，仆街走啦！即係呢啲我覺得先真咯。你想打交啫，女人最勁㗎啦，行出嚟又擋住你，一巴升開你啦。咁我反而幾中意呢啲咯。劇本方面咧，因為你好似殺破狼之後咧，好似冇再出你寫編劇係葉偉信喎，係咪？其實你都有參與㗎嘛？其實都有，有嘅。呢20年係因為殺破狼，司徒錦源問我，司徒錦源係我同學，佢係編劇，佢話你點解要出編劇名咧？我話點解？我都有諗好多嘢㗎啦，即係
其實佢嘅意思我明嘅，即係我又唔敢代表係咪真係咁。咁之後我就覺得唔好啦，即係譬如即係應該都係俾多啲屬於編劇嘅嘢。咁我又唔知啊，即係總之嗰次之後我就唔係好想出。我直到今次大法我又出，因為我想，因為我其實好多都係我自己原意嚟嘅，套套都係。咁但係其實編劇亦都幫咗我好多。咁以前就中意出嘅，我其實出都唔係代表乜嘢，我只不過記住發生嘅嘢。咁去到即係又想講少少龍虎門啦，即係其實接到呢個 project 嗰陣時係難唔難？因為真係佢一個咁長嘅一個漫畫改編，點樣去做咧？其實嗰陣時唔理㗎啦，後生啲啊嘛，有個機會又係你點樣去做咧？點樣處理咧？又即係同神偷次世道好似嘅，即係又係攞到一個有件咁嘅事，你點去把握一件咁嘅事？用自己有限嘅力量、知識，咁咪去做咯。咁我反而而家睇翻，我反而覺得我淨係幾好欣賞動作。到今日，如果以漫畫動作啊，拳腳，佢真係幾好睇。我講拳腳，我唔係講風雲，佢係刀劍。嗰個漫畫感係幾特別，即係冇人，因為之後都冇人再拍啦。首先，其實喺嗰個年代啊，如果做得好係捉到幾漫畫感嘅嗰種動作。其實喺度，因為啱啱我係察覺到要加好多特技落去喺拳腳度，所以喺後邊嗰啲先至係我最想同阿欣生擺落去嘅嗰啲。棍，即係你睇漫畫嗰啲棍花咧，跟住打落個金鐘罩度咧。咁但係其實我哋唔夠資源喺前邊都用，亦都想擺喺最後嘅 ending 先用。欣生有欣生嘅動作嘅理念，佢亦都唔係睇呢啲漫畫嘅人咯。我唔覺得，即係佢嗰陣時唔同我就睇多啲過去，但係睇唔係佢點樣融入去啊？咁佢都好同意加特技落去嘅，但係未發揮到淋漓盡致啊！因為佢亦都覺得齋特技係唔夠嘅。咁其實不停大家都喺摸索緊，佢點將佢啲實打同漫畫咁結合咧？其實我到今日我覺得都做到有六七成嘅。其實真係而家睇翻我先覺得精彩，更加比我當年睇。你淨係睇動作，我講嘅嗰個動作真係好好睇。即係嗰種人物啊！我最開心又諗咗嗰場 top shot， 好似漫畫一格格，即係打佢，跟住嗰班人，跟住再出石黑龍嘅，咁啊去展現呢三個人終於第一次碰面。我覺得我幾中意嗰個鋪排嘅，其實諗翻轉頭，或者欣生嘅出場攞個即係同阿霆鋒打嗰場，咁好多都。而家睇翻嗰個動作漫畫係做到嘅，因為佢原著其實咧就即係佢係講香港㗎啦。咁你哋係咪都就特登就改咗，好似有啲未來感咁樣㗎？嗰個係啊，當時究竟切入點擺喺邊咧？即係呢個真係選擇嚟㗎啦。咁我哋又特登用翻我自己睇小流氓嘅心情，因為嗰啲衫啊，仲係有粒星啊，嗰個係小流氓嚟㗎嘛，當時。咁小流氓就係打晒全香港㗎啦，咁就即係十二虎啊，灣仔四條女啊嗰啲咯。咁究竟咁，但係喺個年代又想，成日都話新啲啊，咁不如將一個抽離啲冇未來啲嘅感覺咯。羅剎教啊，反而嗰陣時可能夾不，而家睇又反而仲新啲，即係而家仲反而嗱，唔好講個特技嘅質量先。但係個諗法而家反而仲切合喎，我反而今日睇到佢冇過時喎。如果我而家嗰度係拍翻70年代，咁你點睇都係舊喎，或者會規限住嗰個打喎。而家佢都仲，因為佢冇個時空，喎。阿火雲邪神都仲可以
存在喎。佢嗰個羅剎教都仲係科幻喎。即係我覺得反而幾超前嘅。你咁多年後喎，我而家覺得睇翻都唔，我唔覺得舊。我而家覺得好睇過我當年，我有一日自己睇翻，好睇過我當時。即係個感覺嘅唔同。係啊，因為你翻轉頭去睇翻，你仲覺得哇，以前佢都拍到咁啊！但係當時反而有啲格格不入。咁跟住去到呢個即係導火線啦。嗰陣時，你覺得係咯，即係因為你話導火線算唔算係呢個殺破狼嘅前傳定係？應該嗰個即係講96嗰個味道咯，想再另一種味道，但係佢會陽光啲嘅，相對地。因為係咯，嗰個模式就係咧，好似佢哋冇乜多餘嘢嘅，一嚟就打咁樣就，即係嗰個就好似係咪咁樣嘅去向咧？係啊，爽快啲咯，即係再因為冇殺破狼嗰種咁暗黑或者咁宿命咯，淨擺明一啲硬線到捉佢啊，呢個兄弟啊，跟住展現嗰種恩山設計啲 MMA 嘅動作精華到擺咗上去啊，一個好能量嘅好似嘅直線咧，即係總之一開跑好似跑狗咁啊，死啊跑啊衝啊，即係咁嘅一種娛樂性。阿恩生都好似話好辛苦嘛，呢套拍得其實你自己你同佢合作呢一套即係導火線嗰陣時係咪都？係咩？佢覺得好辛苦咩？我都覺得好辛苦，唔知。總之係衝咯，癲狗咁樣衝啊，條線係咁吹啊，但係有人佢中意睇喎，我反而又我自己就普通咯，因為我只覺得冇好直線，我就其實唔係好，我反而中意殺破狼嗰啲嘅咯，但係有啲人冇咁中意嘅，即係呢啲娛樂性其實直啲嘅。即係好似葉問二係直啲嘅，但係其實葉問二我係覺得直得滯，即係我諗其實我諗唔到嘢落去，即係諗唔到一啲位落去係我值得回味。反而一我都有，一三四都有，二我幾中意大嗰個角色嘅，即係嗰種嗰個即係嗰個化學作用好好咯，即係圓台嗰幾場十分好咯。但係其他就其實好正路，即係好似講翻葉問系列啦，即係第一套啦。嗱，好似90年代已經諗過呢個古仔嗰陣時，阿恩生同你傾嗰陣時，佢有冇同你講過咧？其實都好耐㗎嘛，好似都即係想拍葉問呢個古仔係咪？係咩？我唔知喎，我淨係知王家衛想拍。王家衛想拍啊，都係。其實我嗰陣時知道，其實我知啊。好似想我中意李小龍都唔代表我識葉問，都係睇嗰陣時話知道。阿黃生想拍王家衛導演，咁直到阿黃百鳴老闆佢話：喂，不如拍葉問。我話嚇得咩？唔係王家衛買咗嘅咩？佢話唔係㗎，即係喺個法律上唔係啦。咁佢又因為有個詠春徒弟，即嗰邊好證實咗係你其實可以拍教我哋。咁會唔會唔好啊？即係會唔會鬧雙胞啊？咁嗰啲即係終於，即係你咁樣，你人哋覺得你好似人哋講咗先，唔係幾好啦。類似發生咗一啲咁嘅事咯。但係葉問個仔又話係可以拍㗎。咁你自己選擇啦。咁老闆話拍，咁我對我嚟講，我咪拍咯。因為我係想拍同恩山，我點樣俾恩山嘅感覺。有好多嘢都唔係我諗，咁我當一個任務咁去做，咁咪自己點樣去處理？因為同阿恩生合作咗幾部，我係想拍到有個角色係屬於佢，即係我好想睇到恩生係點，因為佢以前好剛烈啊，成日就係打到好好睇，但我都唔知你係邊個。總言之，你啲腳好靚，我都唔知你係邊個，即係。好好睇，但我唔知你係邊個。咁我覺得佢係需要一個咁嘅角色。咁總之你做葉問，我哋咪睇下啲資料咯。咁我覺得佢就係一個咁嘅人咯。葉問有啲俾我感覺，咁咪寫落去咯。咁咪將一啲我中意嘅嘢擺落去，即係家庭嘅嘢啊。佢曾經即係我睇到佢
嘅故事，譬如我有喺後花園練功啊，即係真係㗎。咁我咪會加插個老婆點樣趕走啲人，其實好鬼似我自己。有時我哋夜晚度劇本度啲嘢，即係個老婆係好想你哋翻屋企啦，唔好即係同一模一樣。食飯啊，即係你走啦。咁你哋係咁㗎嘛，男人喺度玩嘢，個女人其實好想你哋走㗎嘛。即係好多呢啲夫妻嘅關係、家庭嘅關係，咁俾咗落葉問度，咁就變咗一個咁嘅故事。係，因為真係呢個真係變咗個代表角色啦，真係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我中意記到佢個角色咯。你嘅人物係咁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嗰個任務，我覺得俾自己合格啦，起碼即係做到呢件事。其他就冇諗，即係咪好完整一個真正嘅葉問？梗係唔係啦，你自己上網睇啦。咁你係咪嗰陣時同阿欣生講，即係想佢即係佢做一種即係冇咁剛烈，即係自由少少，即係嗰種。因為我覺得，同埋我覺得欣生打詠春係好睇，因為我都真係好欣賞佢。因為詠春嗰種打法，即係屬於嗰種民初式啦，即係都拍唔到少。但係佢打到好現代喎，佢將佢個詠春打到好實在。咁再加埋大哥拍咗好多次詠春嘅，其實佢根本認識詠春好深厚嘅時候，但係個演繹就係由甄子丹去打，我覺得就係好多嘢都變成化學罪。大家最記得就係嗰個連環嗰個連環，就係阿甄生佢自己諗，定係阿大哥諗嗰個其實應該係大哥諗。我唔敢講肯定，因為我唔知佢哋。但係其實出現過嘅。唔係首創嘅嗰個，我相信嗰個快拳其實好多戲都有，不過呢套最記得咯，即係喺近代嚟講最記得，用得最好，唔係用得好唔好，因為嗰場係好入到個情緒，你就再發揮到呢個連環錘，好似好勁咁樣咯，即係因為一個打10個啊，之前鋪排嗰個故事。嗰段關係，所以形成到嗰個設計都好記得。咁其實入邊咧仲有個角色都大家好記得，就係阿金山爪啦，阿范少華。嗰個係你哋點解會諗到呢個角色咧？就係金山爪嚟嘅。唔係喎，真係有喎。當年睇翻佢嗰啲故事，即係話外省有個。即係打得咁，我唔知係咪屬於印度宗師嗰個就係真啊！我唔知，即係終於有一個類似咁嘅北方拳手傳師落嚟同佢挑戰，咁係咯，有件咁嘅事，咁我哋去將嗰件事再創作，咁都係覺得冇乜分南北邊個勁咁，即係我哋就好淺薄咁樣講。就同阿黃生嗰個就唔同，即係佢個再勁，即係一啲內地嘅意見係話唔好啊，可以唔需要咁。大家都輾轉落到香港嘅時候，都係為咗生活嘅時候。當佢遇翻金山爪，就大家已經再唔係當日嗰個佢。四都完咗啦。5應該冇難嘅，即係要打外星人睇睇。終於拍咗一部，我認為其實佢做得仲好過《探狼》。